我一個理由忘記，那麼愛我的你，給我一個理由放棄。咁我就第一年參加呢個星 con 啦，咁就係咁我就抱住一個去即係唱歌俾人聽嘅心態啦，同埋都係想試下自己啊，去玩下咁樣啦。咁對於入咗決賽都十分驚訝嘅，咁都好開心啦。咁同埋識得一班中意音樂嘅人就好開心啦。係啦，跟住唱首英文歌俾你哋啊。Shot sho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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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hot。第8屆歌唱聯會Singer Game。你係真係關於記憶。第8屆聯會歌唱比賽Singer Game，4月22號惠興劇院見。